Hi，大家好。今日咧，我會去深圳新開嘅全球最大嘅室內滑雪場。咁佢哋就邀請咗我啦，去2日1夜嘅。咁個行程咧，其實就係一朝早咧，咁我而家就9點鐘啦，咁就會過去呢個我去上環嗰邊嗰度，咁啊搭呢個環島直通巴啦。然之後就休息一陣間，咁就食個 buffet，之後2點鐘咧就出發去滑雪場，咁就滑到5點鐘左右，5點鐘左右，跟住就再返酒店食 buffet，然之後休息。咁個行程咧真係又食又滑啦，但係滑嘅時間咧其實就唔係話好多嘅，即係得3個鐘頭左右嘅啫。而家就出發去搭直通巴，睇下由我屋企過去滑雪場究竟要用幾耐時間。Let's go！我哋而家到咗呢個美爵酒店啦，咁其實都唔係話好快喎。我9點鐘上車，而家都11點半先至到，其實都好耐。唔知點解架車兜到勁遠，好似兜咗去珠海再翻過嚟咁樣，明明好近嘅路程，即係好似我平時喺深圳嗰邊嗰度搭過嚟咧，搭過去寶安機場都係半個鐘頭，但係而家唔知點解成個鐘頭。但係間酒店咧幾靚。佢好似同滑雪場嗰邊嗰度聯合做一個套票嘅 package。好，咁我哋而家睇下呢間酒店先。我建議大家咧，如果過嚟咧，都係自己過嚟穩陣啲。如果搭嗰啲 shuttle bus 咧，真係有啲耐，可能搭的士仲快。我哋嚟翻個 room tour 先，有一個好大個浴缸，然之後哇，塊鏡咧大到不得了啊！咁啊，浴室同埋廁所嘅位置咧係兩邊分開嘅，都係用智能廁所。另外一邊咧就係用企缸，整體上嘅設計都係用簡約同埋輕車風為主。你睇下間房，大到可以踩單車都得啊！最緊要係咩啊？乾淨啊！滑雪之前咁梗係食翻啲嘢醫一醫個肚先啦，但估唔到酒店以為我哋咁細食啊，就係俾碗湯同埋粟米我哋啊。以上啲嘢都係酒店包埋嘅，咁免費嘅冇理由唔食噶。仲有一隻冇乜肉又鹹鹹地嘅乳鴿，食完個午餐仲會有專車車我哋個雪場嗰度。哇！呢一個位係要加分嘅，咁細心又貼心。話咁快就到咗前海室內滑雪場啦，外觀上幾靚仔啊！即刻入去睇下裏面整成點先。好，咁一入去睇下先。係啦，滑雪嘅鋪頭啦都開晒啦。地下嗰層咧就全部都係運動嘅品牌嚟嘅。而家眼見嗰啲都係滑雪品牌啦。係啦，呢啲平時都大家好熟悉嗰啲滑雪品牌啦。所以暫時開門嗰啲鋪頭咧都係滑雪嘅用品同埋少少嘅餐廳都有開門嘅。咁就係而家呢個華發冰雪熱雪奇蹟啦。門口就係開放式嘅售票處同埋自助攞飛區，入面有間九龍茶記，扮到好似喺香港咁啊！攞滑雪裝備同埋服裝嘅地方呢，暫時都好乾淨企理。整個雪場嘅設計喺用色方面，主要係白灰橙為主啊，俾人一種科技感喺度。儲物櫃都會採用智能開關，開關都係靠電話，用 QR code 一 scan 就開。滑雪裝備大家平時都見到好重裝備啦，俾大家睇下究竟要着幾多嘢。保暖嘅滑雪衫褲同埋打底衫當然唔少得啦。由於係室內場唔會打風，着夠打底衫保暖，輕便上陣咁就好夠啦。戴埋頂帽，着埋對鞋出發。呢度就係全球最大面積位於前海區嘅室內滑雪場。主要嘅賽道分為3條，2條中級，最埋邊右手邊呢就係最長嘅高級，仲有2條就係短短地俾人練習嘅初級場。
呢個場3條主要賽道都係要坐纜車上去，冇摩天坐。入閘都係同廣州一樣，可以拍卡或者人面識別。第一次坐嘅朋友可能會有少少驚，將戰回喐你去到上車嘅位置，上好車落好安全閘就可以出發啦。大家可以睇睇畫面嘅左手邊呢，就係中級賽道啦，相對上佢係冇咁斜同埋闊身少少嘅，而右手邊就係高級賽道啦。其實佢都係斜得少少啫，所以坦白講呢個場其實係冇高級賽道嘅。佢哋場內嘅板令我有啲驚喜喎，就算我左右跳彈下塊板，佢都 keep 住俾到個彈性我喎。照佢個形狀嚟睇，佢呢塊板應該係啲 All Mountain 板嚟嘅。即刻試下佢滑起上嚟嘅表現先。塊板嘅重量同埋彈性可以俾到信心我去做一啲平花嘅動作。再試下激進啲咁滑佢先，唔錯，都俾到個刃邊嘅感覺我。大家而家睇到呢一條賽道呢，其實就係高級賽道嚟啦。其實你望落去呢，唔係話十分之斜嘅，咁所以呢，佢呢個場其實都好適合新手同埋鞏固基礎嘅人去練習。啱啱呢，我就已經畫過晒呢度嘅所有嘅賽道啦，初級、中級同埋高級嗰啲賽道啦。佢呢度嘅雪質呢，其實就未去到好厚嘅。進階啲嘅人呢，可能要落印邊啊、走印啊，就相對上難度會高少少啦。因為佢啲雪唔夠厚啦。如果你一落印邊嘅時候，其實就會係落到去個地氈度啊，會唔穩定啊。喺個印邊即係落印會唔穩定啊。我諗佢可能要再整多1個月左右，咁鋪厚咗啲雪，咁嗰個雪質就會相對上會好少少啊。而家就比較硬少少咯，好石頭啊，即係好硬淨啊，所有啲雪。咁就對初階嚟講呢，其實就不大影響嘅。但係喺進階嗰啲人，開始走印啊，玩多啲唔同嘅花式嘅動作呢，就相對上係會比較難少少啦。咁個雪質要再好啲先至可以做到啦。咁我嚟緊可能都會多啲時間喺呢一度滑雪同埋練習嘅，係啦。如果你哋需要揾教練呢，隨時可以揾我，又或者過到嚟見到我嘅，join埋我一齊玩，一齊學術性嘅研究，絕對冇問題。好啦，希望喺雪場度見到你啦。我哋而家就翻去酒店嗰度，咁我哋今晚就去食 buffet， 食一個自助晚餐。好啦，我哋而家翻去啦，拜。非常之好啊！有人幫我整埋個雪板啊，唔知係咪淨係得今日先有呢？我哋之後再嚟再睇下，下次有。啱啱咧就食完佢個 buffet 翻嚟啦，咁佢夜晚嗰個 buffet啦就不過不失啦，咁佢又有打邊爐啊，又有啲熟食嘅，咁但係打邊爐嗰度啲肉啦，我就覺得中規中矩，但係熟食尤其是係啲雞扒啊、串燒嗰啲，其實就做得幾出色嘅，啲熟食就可以嘅，咁嘅種類都多，即係有少少似係嗰啲放題 feel 嘅。咁間酒店呢，整體上嚟講啦，我就覺得幾唔錯嘅。成間酒店係會俾你個感覺好新淨啦，好企理啦，服務態度好好啦。其實呢一間酒店地理位置係離雪場都唔算話太近嘅，要揸車過去咧都要半個鐘嘅。但係佢哋係有包專車接送，咁所以我覺得係可以加翻分嘅，係可以接受到嘅。只要佢哋可以專車接送過去，我覺得係 OK 嘅，感覺係一個貴賓式嘅感覺。So far 嚟講，我覺得如果嚟呢度滑雪住呢間酒店，
佢 keep 住係有呢個 service 同埋呢個服務，俾我一種好有 VIP 嘅感覺咧。我坐多半個鐘其實係願意係可以嘅。你見到成間房其實係好企理、好光猛，係好靚好大嘅。咁佢有好多唔同嘅特色房，我見到係上網有啲係一啲樹形嘅 design 啊嗰啲房嘅，仲有唔同特色嘅房嘅，樓底又高啦，最緊要就係乾淨，即係嚟到嘅話唔會覺得啲枕頭啊嗰啲其他地下啲位置好多頭髮或者好污糟咁樣，好乾淨嘅。係啊，只要其實呢間酒店 keep 住呢個水準，我都會再次翻嚟嘅。咁個雪場的確係有少少令我失望嘅，個感覺係冇廣州嗰邊咁長咁大啊。雖然佢個尺數係真係大咗2萬幾平方米，但係實質滑落去個感覺係真係冇咁大嘅。但係你話 so far 當一個練習場嚟講，地理位置係近方便，其實係 OK 嘅。係啦，同埋佢哋啲板啦，啲板其實就好新淨啦，同埋佢啲板咧唔係好似廣州融創嗰啲板咁樣係咁舊款啊。廣州融創啲板咧係好實淨同埋好硬好重嘅。咁對於一個新手嚟講，其實係比較吃力嘅，即係好難可以立印同埋用到條邊嘅。咁好多時都會去租板啦，但係呢一度啲板咧相對上輕身啲啦，有翻啲彈性啦，同埋新淨好多咯。咁所以佢呢度係做得幾好，即係全部去換翻啲新板。你話係咪好靚咧？咁又唔係最靚嗰啲板，但係夠新手用嘅。即係我自己今次用佢啲板，我 feel 到係對於一個新未滑過雪嘅人咧，練單板其實用翻呢個場地啲板咧，我覺得係可以嘅，係冇問題嘅，係咯。希望之後嘅話嚟呢個雪場嘅話，可以見到大家多啲啦。如果真係需要滑雪嘅，隨時好歡迎揾我教，因為我都教好多唔同嘅新手。進階要立人，要滑得更加順暢啲，跳toe晒有問題啊，準備上 carving 啊，點樣去立人啊，呢啲都可以隨時揾我，同或者大家學術性交流下。今日就咁多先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